大家好，我係 RMHK 嘅 Do Wing。咁首先喺呢度要多謝大家對我哋嘅支持先啦。都知道大家好期待我哋嘅 EP7㗎啦。咁 EP7咧喺不久嘅日子就會公佈。大家耐心等候，好快有得睇㗎啦。咁喺呢個之前咧，我哋有一個小小嘅問答遊戲同大家玩下。咁就由我出題目，俾大家估。咁答中嘅話咧就中啦，係咪？好簡單就係你見我手上面揸住張紙，係咪？請問黃國斌嘅説誓入面有誰信誓旦旦呢一句同埋齊旭泰而並詞，佢寫咗兩句入去。請問佢用咗啲乜嘢修辭手法呢？唉，真係冇題，呢題我都唔係好識得答嘅啫，真係。問過第二題啦，你估下喺嚟緊嘅 EP7入面，究竟我贏唔贏到呢？兩個選擇，一個係贏到，另一個就係爭啲啲贏到。大家估下啦，記得繼續支持我哋，多謝。